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又到做團年飯嘅時間啦喎，耶！係愛嘅表現啊！咁多位，哇！但係今年咧真係好似好忙咁樣喎，做完冬冇耐咧，又要做呢一個團年飯啦。唉，冇辦法啦，為咗屋企人想食餐好嘅話，自己辛苦啲咧都 OK 嘅嚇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又煮一餐團年飯啦喎，5餸1湯，好，預備好未啊？我哋開始㗎啦噃嚇，Let's go！ 2023年嘅團年飯，我哋會做啲乜嘢呢？講個湯先，我哋有呢一個栗子牛蒡雪蓮果湯，係一個齋湯嚟嘅，非常之好飲嘅。跟住呢，我哋有甜酸雞柳啦，然後有呢一個蓮藕炒蜜豆啦，跟住呢，仲有呢一個牛柳生菜包，然後呢，就係百花蟹鉗，哇！最後呢，攞個意頭啦，糯米魷魚，年年有餘啊嚇！好，我哋開始做咯噃。嗱，每次做一餐飯呢，我哋都要講求呢一個程序。咁啊，而我哋呢一個程序呢，最緊要就係做啲最耐嘅嘢先，亦都係最唔使理嘅嘢，hea 佢喺度就得啦。係乜嘢啊？你講得啱啦，就係個湯啦嚇。好，咁啊喺我哋面前咧已經係擺晒啲材料喺度噶啦，有呢一個粟米啦，有呢一個已經批咗皮切埋嘅牛蒡啦，我就用咗日本牛蒡嘅。咁跟住咧就有雪蓮果啦，亦都批咗皮啦嚇。然後咧栗子肉咧我就喺街市買嘅，咁啊佢有呢啲咁樣搣晒殼嘅栗子肉嘅 ，OK。然後將啲材料放晒落去，首先我哋放粟米啊。跟住栗子，然後雪蓮果、牛蒡，煲滾咗之後，我哋轉細火煲佢個半鐘頭，咁就搞掂噶啦噃。耶！5餸1湯，我哋搞掂咗一個啦。你係咪覺得好易呢？今次呢，我哋會多啲切切剁剁嘅功夫噶，轉頭你就知噶啦。煲咗個湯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整嘅一樣餸咧，就係糯米魷魚咯。點解我哋要整佢先咧？因為呢一個餸咧，我哋可以晨早整定，到我哋要食嗰陣時咧，蒸翻熱佢，咁就 O K 噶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整咗呢個先，將佢卸埋一邊，我哋先至專心咧做其他菜式噶嚇。OK，第一樣嘢就係嗰個魷魚啦。嗱，呢一個魷魚咧，我喺街市度買翻嚟嘅，咁咧佢其實已經幫我咧就起晒啲骨啊成啊啦。咁我哋翻到嚟咧，其實我哋係要搣走佢嗰層紫紫地色嘅衣嘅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你喺度咁樣搣搣下咧，咁啊成塊就搣到出嚟噶啦。而呢啲魷魚鬚咧，我哋就切開少少 ，OK， 切開一半咁得啦。搞掂咯，做第啲嘢，跟住咧你就要去浸呢一個蝦米同埋冬菇啦。咁其實咧蝦米咧，你浸佢15分鐘咧，你就好整走啲水啦，因為咧佢哋浸得太耐咧就會走晒啲味嘅。而冬菇咧有一個快啲嘅方法去浸佢，就係用呢一個熱水去浸啦。嗱，熱水咧就會快啲淋嘅，不過呢啲味都走得快啲。咁啊睇下你想點啦。你熱水咧浸佢大概45分鐘，咁個蓋冚住佢咧就好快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多啲味喺個冬菇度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用凍水浸啦。但係凍水咧，你就要浸耐啲啦。OK， 好嚟啦噃。咁我哋浸咗啲冬菇同埋蝦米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切咗啲冬菇先。冬菇咧其實咧就係 for 呢一個魷魚用嘅噃。我哋將佢切條，然後切粒。跟住蝦米，我哋咧要切碎佢啊。唔使切得太碎㗎嚇，我想見到啲蝦米。好啦，切完啲蝦米，咁咧你就切埋一啲葱段啦，同埋啲薑片。咁呢一個糯米魷魚切切剁剁嘅嘢咧，就已經係搞掂㗎啦。我哋咧去煮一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咧就去煮下呢一個糯米魷魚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要炒一炒香啲蝦米、冬菇同埋糯米嘅。嗱，我呢度咧已經係預備咗啲糯米，洗咗、擎乾咗水㗎啦。而家咧我哋就燒熱緊個鑊咯噃。燒熱咗鑊之後，落啲油，落蝦米，落冬菇，用中火啦。好啦，爆開冇耐之後咧，我哋落個糯米咯噃。好啦，我哋炒到咧嗰啲糯米咧，本來佢係實的的白色噶嘛，我哋炒到佢咧開始咧冇咗嗰個白色，有少少透明咯喎，咁咧就 ready 噶啦。我哋熄咗個火，然後揾個兜裝住佢，攤一攤佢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落條魷魚度噶啦噃。
好啦，我哋等個糯米咧攤凍咗少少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個魷魚出嚟咧，將啲糯米放落去啦噃。嗱，呢度咧有個窿啦，然後我哋咪就咁塞落去咯。嗱，你塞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將嗰個米咧褪一褪落去下面啦。嗱，你可以揾個細啲嘅羹幫你推一推佢落去下面嚇。務求咧，我哋一開始嗰陣時咧，要將嗰啲糯米咧塞到去最後嗰度㗎嚇，咁你可以摸下，你都會見到啲㗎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覺得都係唔係好塞到喎，咁咪用個筷子幫下手啦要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都去咗好多喺呢度咯噃。好，跟住我哋又再滗落去啦，然後揾個筷子疏通下。冇錯，呢個步驟都需要啲時間嘅，所以你以為個湯咁簡單啊嗱？跟住落嚟你先知道味道。唉，不過團年飯冇所謂啦，一年一次辛苦少少啦。咁咧，我哋其實咧要將個魷魚咧係塞到7成咁就夠啦，7成，即係咧去到呢一度，因為糯米咧係會發大㗎。如果你塞到滿滿嘅話咧，佢一陣再發大嘅咧就爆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塞好晒啲糯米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個牙籤，咁就封實佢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啊搞掂一個㗎啦噃，做第二個啦。嗱，搞掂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嗰個魷魚啦噃。我哋咧首先燒紅個鑊先啦，跟住落啲油，爆香啲薑，跟住再落啲葱、雞湯、水，跟住冰糖啦、生抽、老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條魷魚落去啦。嗱，嗰啲鬚咧，我哋唔放住嘅，因為如果你魷魚鬚咁早放落去咧，佢會縮晒同埋會好韌嘅，唔好吔㗎嚇。咁樣我哋咧後尾先要放落去嘅嚇。我哋而家咧就煮咗嗰個身先 ，OK？ 而家我哋就用呢一個中火，嗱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然後咧轉呢個慢火就煮佢半個鐘頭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攞翻佢出嚟，然後留翻少少汁落去。浸住呢一個魷魚筒，攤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翻雪櫃先。咁你要臨食之前咧，嗰20分鐘攞定出嚟，然後再攞成條蒸翻熱佢，咁咧就 ready 㗎咯噃。我哋而家煮佢先啦。好啦，咁喺度煮緊個魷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咯噃，準備其他菜式嘅材料啦。嗱，咁啊喺做之前咧，要提一提大家嘅就係咧，你喺煮緊魷魚嗰陣時候，嗱見到佢係咁樣啦，我哋間唔中咧都要將啲汁啊撈上去嗰個魷魚嘅上面嘅嚇。好，就係咁啦，記住咯喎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？我哋咧就要搞嗰個牛肉咯噃，因為咧我哋要醃佢噶。咁啊牛肉咧，我哋就買咗牛柳嚇。咁我哋要將個牛柳咧就係切粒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就將佢切咗個你想要嘅厚度啦，大概咁樣啦。跟住咧我哋要切粒咯噃，不過先切條先啦。好，然後嗱 up 到你可以切細粒啲嘅。好啦，切到晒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醃嘢啦噃。首先老抽啦，sorry， 生抽嗰個，依個先至係老抽。哎喲，發緊夢啊！跟住糖啦，然後紹興酒，用手撈一撈先。跟住咧加翻啲木薯粉，最後加啲油。搞掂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切下啲蔬菜啦。呢個咧都係屬於一個牛肉嗰度用嘅。咁我哋有呢個紅洋葱啦、乾葱啦，同埋三色菠椒嘅。咁我哋切咗啲菠椒先啦。今日多垃圾啊，預備到一個垃圾桶喺度。好，基本上咧，我哋每一個咧都係用一半嘅啫。其他嗰啲我可以留翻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基本上咧就要將佢切粒嘅。好，切完個粒粒啦，跟住我哋切呢一個紅洋葱同埋 shallots， 紅洋葱同樣地切粒。好啦，咁嗰個魷魚咧就搞掂咯噃。我哋咧熄咗個火先。我哋做緊嘢嗰陣時咧就係咁樣要兩樣嘢一齊做噶嚇。好，
睇睇先。OK 好啦，我哋由佢浸住喺度先啊，切埋啲嘢先。跟住切乾葱，乾葱就快手啦。好，擺埋一齊，繼續切嘢啊！好啦，跟住刨薯仔，刨完個薯仔之後，我哋要攞另一個器具出嚟喎。哦，兩個好似差唔多樣咁，但係其實唔係。一個咧有牙齒，一個冇牙齒。而家咧我哋就要用有牙齒嗰個，因為咧我哋需要咧將佢批絲㗎嚇。咁樣一刨，然後咧就會變成一條條咁樣噶啦。咁一條條之後，我哋放喺邊咧？嘣！我哋就係放喺水嗰度噶。咁我哋咧一陣咧，呢一個咧就會同呢一個牛肉生菜包一齊壓噶噃。但係點食咧？哇！呢一個都要少少功夫噶嚇。OK， 轉頭話俾你聽，刨嘅嘢先啊！我哋切好晒啲嘢之後咧，攪咗嗰個魷魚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將佢咧喺個鑊度攞翻出嚟，放喺度。好，跟住揾翻啲汁浸住嗰啲魷魚。嗱，我哋要攤凍咗佢之後，先至放落雪櫃度啊嚇。喂，咁啊搞掂咗2個餸咯噃，仲有好多嘢做㗎。繼續，跟住我哋去搞下雞卷嘅材料咯噃。我哋咧就有紅蘿蔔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佢四邊咧切小片出嚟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要想佢平衡啲啊，唔好跌嚟跌去。跟住我哋就切一片片啦。然後咧，切啲棍出嚟咯。嗱，我哋咧可以攞中間嗰啲較為整齊啲嘅做棍仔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即係屋企人食冇所謂嘅，咁你咪是但咯，乜棍都用得啊。好啦，紅蘿蔔經已切好，我哋搞啲雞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呢一個雞肉咧，我哋用咗雞胸肉㗎嚇。OK，咁我哋點樣切咧？哇，呢個都真係考下功夫手工啦。我哋基本上咧係要將佢切薄片嘅，埋啲，咁跟住咧撳實把刀拖落去，開頭嗰啲咧要唔到㗎啦。好，呢個唔好要啦，跟住慢慢再嚟啦。咁樣係一片啦 ，OK， 跟住繼續嗱，就算咧你真係好似我咁切爛咗 ，OK， 我哋咧都可以咧將佢兩塊咧擺埋一齊捲嘅，我哋唔好嘥嘛，係咪先？不過咧真係要考下大家幾有耐性啦嚇 ，OK， 好，呢度咧都可以變兩塊噶啦噃，已經咁 cut 一 cut 啦，繼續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切好晒啲雞胸肉啦，一片片咁樣啦，然後咧攞翻嗰個紅蘿蔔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包雞卷啦，咁樣我哋呢度有一塊，然後咧就攞一條，咁就係一條雞卷啦。好嗱，跟住咧我哋攞塊大啲嘅噃，其實咧我啊覺得呢一個可以甚至乎包2條嘅係，咁我哋咧可以咁樣，咁啊一條咯。好的色下㗎呢啲嘢嚇 ，OK， 繼續咯喎。好啦，咁啊雞卷咧已經係包晒㗎啦。咁你見到哇，你整翻咁多雞肉唔緊要，咁你收翻埋放翻喺冰格或者雪櫃攞去炒飯啊，咁咪得咯 ，OK 㗎，唔會嘥嘢㗎嚇 ，OK。不過咧團年飯係想靚啲，所以咧財財走走咧就咁多雞肉剩咁解啫 ，OK。我哋唔嘥嘢嘅，繼續整嘢，保鮮紙放落雪櫃 ，OK。跟住我哋要搞下嗰個蜜豆同埋呢一個粟米仔咯噃。蜜豆咧，其實咧我哋掹晒啲絲咧，咁就 ready 啦。洗下佢啊，記住。跟住粟米仔咧，我哋斜刀咁切 OK 噶啦。大條啲咪切多刀咯。跟住我哋搞下我哋嘅蓮藕咯噃。蓮藕咧，我哋要切薄片嘅。於是乎啦，我哋揾呢一個刨啦，然後咧去切一塊薄片就係咁樣啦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切啦。切碎咗唔緊要噶嚇，我冇乜所謂嘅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刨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搞嗰個百花蟹鉗咯喎嚇。咁啊，呢一個百花蟹鉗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絕對唔會見到我喺度拆蟹肉啊，跟住剁蝦膠啊咁樣嘅。我咧淨係攞個樣嘅啫，因為喂煮成餐飯，仲要我去拆蟹肉啊，
剁花膠啊咁樣。喂，我用翻啲人哋整咗嗰啲算啦，OK， 但係好食嘅，OK， 好嚟啦噃。首先現成嘅嗱，揾定個兜先。咁嗱，我哋咧呢度就有啲蝦膠啦，係已經搞好晒㗎啦。咁我就喺街市買嘅呢一個，好倒落個兜度先。嗱，然後咧我自己咧中意加啲墨魚滑落去嘅嚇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要加啲鹽咯喎。嗱，你要好味少少嘅咧，冇辦法，你都要加啲咁多雞粉㗎啦。然後咧我會加少少糖啊，爭啲唔記得啲咁多胡椒粉。好，搞啦。當然係順住一個方向啦。哇，已經好攰啦。好，繼續攪勻勻咗啲咯噃，跟住落啲木薯粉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揾啲蟹腳啦，現成嘅嗰啲日本嗰啲咩松葉蟹腳嗰啲好細嘅啫，蟹鉗啊，唔係蟹腳啊 ，sorry 啊，蟹鉗 ，OK， 急凍嘅啫，嗰啲已經係一早就搞掂晒㗎啦，非常之靚仔嘅，我覺得非常之方便啊，係好咁，跟住咧將佢放喺個兜度先，然後咧落少少鹽啊，因為咧其實係冇味嘅呢一個，我哋咧。落啲咁多鹽，輕輕兜一兜佢，跟住攞個兜出嚟，然後我哋可以整個波波㗎啦嚇。好啦噃，嗱，其實咧整個波嗰陣時咧，我哋最緊要咧手係要濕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啲花膠咧唔係花膠，蝦膠，我想啦花膠，隻手一定要濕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黐實晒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就攞一嚿出嚟，咁咧喺個手上面咧玩弄佢一陣先，然後就揀隻腳。將佢包啦，呢個咧就真係好睇你自己手勢啦。其實有少少似 Arts and Crafts 咁樣嘅，咁你喺個手上面咁樣捽下佢啊，咁啊變咗個波出嚟㗎啦，整整下就係咁咯。O 唔 OK 啊？咁咪一嚿啦，我放喺度，咁我哋繼續做㗎咯噃。Let's go， 搞掂！哇，係幾靚，其實咧都幾快可以搞掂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呢一個超級簡易偷雞版。喂，咁啊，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包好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 ，OK？ 然後咧，我哋咧就要上粉啊，上蛋漿啊，上呢個麵包糠啊，然後就攞去炸噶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做下嗰個雞卷嘅汁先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甜酸汁嚟嘅嚇，幾易嘅啫。好，我哋嚟啦噃。首先咧，我哋有茄汁啦、白醋啦、水啦、OK 汁啦、喼汁啦、冰糖同片糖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煮咗嗰個醋同埋糖先。基本上咧，可以加埋啲水落去嘅。好啦，咁啊溶到七七八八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埋其他醬料咯，包括有茄汁啦、OK 汁、喼汁，撈撈佢啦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又要再次將佢煮到咧結結地咁樣，然後咧我哋就放埋 one two corner， 就等我哋要食嗰陣時咧，就再次熱翻佢，然後就淋落個雞卷上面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用呢一個細火咧，慢慢將佢收一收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呢一個汁咧煮到哇，一啲泡起晒出嚟咯喎，咁就啱數啦。然後咧你係熄火，最後加翻咧少少鹽。OK， 調翻嗰個味出嚟，熄咗火先好做啊！個汁靚啦，冚翻個蓋，放喺一二邊先，要用嗰陣時咧先至整翻熱佢啊嚇 ！OK， 喂，我哋咧而家轉入大直路噶啦嚇，賣牙煮晒其他餸噶啦要。好啦，我哋真係轉入大直路咯喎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炸嘢啦。嗱，我哋要炸嘅嘢包括有啲乜嘢咧？包括咧就係頭先嗰個刨咗個薯仔絲，我哋要炸一炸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要炸呢一個雞卷啦，係咪好正咧？然後咧，我哋當然要炸嗰個蟹鉗啦，白花蟹鉗啦嚇。OK， 咁啊呢個時候除咗預備嗰個油之外咧，我哋仲要預備一兜滾水用嚟烚菜嘅。咁嗰個菜咧就係俾個雞卷用㗎嚇，好多嘢做㗎而家。好，我哋咧要試下個油先。好啦。都爭少少，但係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開翻大啲個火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頭先個薯仔絲咧，我哋要擎一擎個水啦，擎一陣㗎嚇都要。然後咧，你係攞一紮 ，OK， 跟住預備一啲木薯粉啦。然後咧，
哇，要兜一兜佢啦。好啦，跟住你見到佢咧乾身咧，咁就正確噶咯噃。好，試一試個油先，都係用條薯仔試下，抌落去，即刻浮起上嚟咧，即係 OK 啦。好，嗱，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係做一個雀巢啦。哇！我細個好中意食呢個雀巢嘅係，即係咧通常咧就有個大嘅雀巢啦，咁然後咧中間咧就放咗啲雞丁啊、cric crack 嗰啲嘢，嗰啲根本就唔係主角，雀巢先係主角。OK， 嗱，平時啲人咧就要用呢一個芋頭去做啦，芋頭絲去做啦，今次咧我哋就用薯仔絲去做，炸薯條一樣啊！嚟啦噃嚇 ，OK， 嗱，有少少巧妙嘅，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將一個呢啲咁樣嘅喱咧整熱先，然後呢一度大概咧揸一手薯絲 ，OK， 咁多得噶啦嚇 ，OK， 好啦，熱咗咯喎呢一個殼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個薯仔絲落去啦，跟住即刻就撳實佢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即係整熱嗰個殼先咧？事關咧，如果我哋個殼係凍嘅話咧，你咁樣握住呢一個薯仔絲咧，佢有機會咧好黐㗎嚇。OK， 嗱，你見唔見到我個殼咧已經離晒罩啦？然後由佢喺度炸，我哋又整第二個咯噃，個殼又要整翻熱佢啦，唔好多，記住千祈唔好多，放落去浮緊嘅時候即刻撳實，開大啲嘅抽氣扇啦要。好，嗱你睇下咯喎，呢個咧你已經係一個好靚嘅兜嚟㗎啦，呢度係嘛 ？OK 㗎啦呢啲。呢個點食咧？一陣咧就係有呢個生菜啦，然後咧放嗰個雀巢啦，然後再放啲牛肉喺上面，好興奮啊！我真係 OK。好啦，嗱你見到咧嗰啲泡咧開始少啦，即係話咧佢嗰啲水分咧都炸到七七八八咯喎。我哋咧見到佢都開始變啡色咧，咁我哋咧就要攞起佢上嚟啦，然後放喺一個兜度 ，OK， 等佢吹一吹先，乾一乾先嚇 ，OK。嗱，呢啲我哋散開咗嘅，記住咧撈翻晒佢出嚟啊！如此類推，你炸晒你嗰啲薯仔絲就得㗎啦嚇，未必係啱啱夠食嘅。不過咧，總之有得食就得啦，係咪 ？OK， 繼續炸啦。好啦，炸完啲雀巢，你睇下幾靚仔，好正啊！嗱，而家咧你見到我咧已經係攞咗啲雞卷出嚟咯喎嚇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咧我哋要等個油咧落翻嚟嘅，即係咧炸雞卷咧我哋唔可以太熱嗰啲油，咁啊最好咧我哋就熄咗個火，或者係較到最細嘅火，等佢慢慢降。咁呢個時候我哋都唔係唔做嘢嘅喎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去烚菜啦，俾你望下。係烚緊㗎啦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雞卷嗰個菜啦嚇。OK， 我哋唔會嘥時間嘅，我哋一路都有嘢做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個菜咧已經係烚熟咗，我已經係放咗上碟㗎嚟嘅，油溫咧亦都降低去到145度左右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好啱炸呢個雞卷嘅。仲有一樣嘢要提提你，其實我哋炸嘢咧都有啲步驟㗎噃。其實頭先炸嗰個雀巢薯仔咧，炸出嚟個油咧仍然可以 keep 住好乾淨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做一個第二乾淨炸到嘅嘢嚇，就係咧呢個雞卷啦。跟住咧到呢一個蟹鉗咧，先至咧可能炸到啲油咧最污濁啊！咁我哋咧炸嘢咧都要分唔同嘅階段，所以咧你要記住呢樣嘢，我哋又唔想嘥咗鑊油。OK， 好嚟啦！首先咧，呢個亦都係木薯粉啦，我哋咧就將個雞卷就放喺度啦，咁咪飲一飲啦，上晒粉先至好炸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好瀨氣㗎啦會。OK， 好嚟啦噃，由佢喺一邊先。嗱，如果你想一次過炸多少少嘅話咧，記住，如果你真係落譬如話超過5條嘅話咧，你要將個火咧扭翻大少少，因為咧佢油溫會降嘅嚇。我哋炸咗呢5條先。嗱，我哋炸咧大概2分鐘到咧。已經 ready 啦！哇，幾靚仔！跟住我哋繼續炸㗎啦噃。炸完雞卷之後，我哋炸蟹鉗啦。好，咁我哋喺雪櫃咧就攞出嚟啦，然後咧小心翼翼地將佢放喺啲木薯粉上面，形狀唔好嘅整翻靚佢，然後咧放喺個蛋漿度捲下佢，放落啲麵包糠度。油溫咧都係145度到啊，唔好太熱嘅。我哋炸一隻睇下先啦。
咁啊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喐佢啦嚇，咁啊由佢喺度。嗱到最後咧，你就可以加大翻個火，然後咧大概炸佢30秒到啦嚇。咁就搞掂一個㗎啦，繼續炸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炸晒嘢啦，我哋就要炒嘢咯喎。趁嗰個鑊仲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即刻炒啦。哦，正啊！好，落啲油啦，炒咗蓮藕先。好，跟住落少少酒，落豆，跟住落我啲粟米仔，然後落少少糖啊，雞湯，趁佢仲有少少雞湯咧，我哋落埋啲蠔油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熄火，就落啲麻油，兜翻2兜，搞掂一個，再炒埋個牛肉先。好，最後嗰個牛柳啦，開火，落油，好落啊！嗱，一落咗之後咧，我哋又由佢咧喺度煎一煎先，唔好搞佢啊！哇，幾靚仔！好啦，炒到佢80%熟，熄火，放喺個碟度先。好，呢啲唔好走啦，加翻少少油，洋葱同乾葱。好，炒埋青椒、紅椒、黃椒，好靚。加翻多少少油先，加少少鹽、糖、少少酒。跟住滴咁多雞湯，放翻啲牛肉，少少黑椒，滴咁多蠔油，煮多佢30秒，個火大少少，收一收汁 ，perfect， 搞掂，食得飯啦喂！煮完呢一餐飯咧，都真係幾攰下㗎。不過咧，團年飯啊，為屋企人咧煮餐好嘅，又有乜所謂咧？大家有冇留意到嗰個雞卷咧，係放到好似炮仗咁嘅？攞個意頭啫。咁啊，預祝大家兔年咧身體健康，快快樂樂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喎。多謝晒大家，新年快樂，拜！我要洗碗啊！